每一個地方都靚嘅綠化，咁好似我哋置身喺公園內嘅，超過100%嘅得房率嘅戶型。呢個陽台可以擺到3圍台啊！家門口嘅超市啦，咁上下2層咧就係4000方嘅小區，正對面咧會有我哋嘅永東巴士直通香港站啦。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Helen。嗱，咁今集咧我哋嚟到江門嘅新會區啦，咁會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咧叫做龍城半山嘅屋苑。咁呢個屋苑咧，除咗佢個位置好有優勢之外咧，佢呢一個項目最吸引人咧就係小區裡面嘅內園配套以及室內嘅單位使用率啦。咁據聞90平方嘅單位得房率咧去到120平方，114平方嘅單位咧得房率去到150平方嘅，而且仲係最接近香港交付標準嘅一個屋苑嚟嘅。咁具體會係點？我哋同大家一一咁樣去介紹一下。嚟到我哋嘅龍城半山呢個小區嘅主出入口啦。咁我哋嘅業主咧，每日一返到屋企咧，見到我哋咧就係呢個兩邊嘅局部迎接我哋啦。咁我一度感覺到咧，就係所有嘅財都向我招來啦，財來財來。咁經過迎接我哋嘅局部財位之後咧，咁嚟到咧就會係我哋小區嘅一個中心湖景啦。咁我哋嘅湖景亦都有非常之貼心嘅，有埋呢一個涼亭啦。我哋平時就可以喺度欣賞一下啦。咁現在夏天正值啦，所以我哋會見到呢啲荷花咧就係開得非常之燦爛嘅，唔同顏色嘅荷花會有唔同嘅香味。咁我哋業主喺呢度嘅話咧，既可以賞賞荷花，又可以小息一下，就非常之休閒舒適噶啦。再過嚟咧，就會係我哋小區嘅另外一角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屋苑嘅話咧，每一個地方都靚嘅綠化，咁好似我哋置身喺公園內嘅。因為點解咧？我哋睇翻啲樹木咧，佢都係有分一定嘅年紀噶啦。咁每一棵樹嘅樹幹咧都非常之大，所以咧我哋嘅樹木嘅話咧，可以睇翻佢開得枝繁葉茂，咁令到我哋有一種咧真係好似喺公園咁樣嘅感覺啦。咁再過翻嚟啦，我哋呢度亦都會有一個咧係財位嘅水景台啦，喺度迎接緊啦。咁再過翻嚟呢度就係我哋嘅跑道啦。咁成個小區嘅跑道咧係圍合式嘅一個非常之大。你跑完佢嘅前提咧，可能都要20到30分鐘嘅一個跑道嚟噶啦。咁整個小區咧規劃咗係有33棟嘅高層加197棟嘅別墅，咁總共咧係有超過4000伙嘅。咁項目咧佢係分咗4期嚟開發啦。咁目前而家在售緊係最後4期17、18、19、20、21、22座嘅。業主可以選擇無坯交付或者係大精裝都 OK 嘅。咁單價方面咧，由我哋嘅8888蚊一平至到我哋嘅11000蚊一平方㗎。咁戶型設計方面咧，由我哋90平方嘅大3房到我哋120平嘅大4房啦。小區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咁除咗有我哋配置嘅休息凳之外咧，亦都會有涼亭啦。呢個就係露天嘅。咁但係嘅話咧，我哋室內咧就將飯會所咧係做到真正嘅飯會所啦。咁每一棟嘅1樓嘅飯會所都會有唔同嘅設施配套啦。咁以及咧就會有我哋嘅一個超級大嘅接近2000方嘅一個泳池啦。咁泳池呢一個係標準泳池嚟㗎。咁同時嘅話咧，我哋喺翻小區度，你行咗咁耐，係咪冇見到有垃圾桶呢？有嘅，每一座嘅樓下都有垃圾桶，但係佢係收埋咗嘅。咁究竟收埋喺邊度呢？咁我哋揭秘俾大家知，垃圾桶咧就全部都收埋晒喺呢一度嚟啦。咁每一座樓下咧都會喺我哋嘅綠植裏面嘅。咁當然裏面咧仲配置埋洗手盆噶。咁所以嚟講嘅話咧，咁一睇過全部係咪覺得好靚好整齊咧？並且唔見到有垃圾桶，但係實質上佢係有便民嘅配置喺度嚟嘅。我哋不知不覺咧就嚟到22座嘅示範單位嘅樓下啦。咁現樓嚟噶啦，我哋可以睇翻下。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呵呵。超級大，冇錯，分咗兩半。咁兩邊嘅話咧，都會有我哋嘅飯會所嘅。咁入翻嚟之後嘅話咧，我哋睇翻呢邊係我哋嘅休息區嚇。重點有埋風扇喎，喺飯會所度有埋風扇喎。咁呢邊亦都係一樣嘅。咁除咗有2張休息凳之外，呢度亦都會有我哋嘅休息區。咁啊，我哋啲業主朋友就可以喺度打緊牌啊、聚一聚啊咁樣啦。你睇翻都係風扇係可以用嘅喎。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正門大堂啦。咁現在咧，我哋就上翻去18樓嘅示範單位，同大家見面，睇睇我哋見證一下咧，超過100%嘅得
防率嘅戶型，咁同時咧係非常之接近香港交標嘅一個交付標準啦。上到嚟22座嘅18樓示範單位樓層啦，咁22座咧佢係2梯4伙嘅，咁總層高咧係30層嘅。嗱，咁我哋睇睇分佈先嚇。咁右手呢邊咧分別有2伙大嘅係111平同埋114平嘅，咁左手呢度有2伙咧就係我哋嘅103同埋105平嘅4房嘅，咁全部都係4房單位嚟嘅。咁我哋而家嚟睇睇，先同大家睇114平嘅呢一個單位嘅積先嚇。咁我哋望一望先。4房2廳2衛嘅114.06平方，附加贈送面積係39個平方，即係約使用153平方嘅。咁睇睇佢點樣嚟贈送啦。睇翻呢一個圖紙先嚇。黃色嘅咧代表係全贈送嘅面積，藍色陰影部分咧代表係半贈送面積，即係喺我哋呢一個圖紙嚟講咧，有一大部分嘅咧都係我哋嘅贈送面積嚟嘅。咁我睇睇下，咁客廳嘅開間咧係去到我哋嘅3米1加1米1 4米2有多㗎嚇。咁然後嘅話咧，我哋嘅嗰個陽台咧係7米1乘以2米2嘅嚇。咁主人房嘅尺寸睇睇下，4米4加2米4即係6米8乘以3米8，即係接近26平方嘅。咁每一間房平均嘅咧都有成11個平方㗎。咁我哋嚟睇睇個交付標準先啦。豪裝嘅交付係點樣嘅咧？咁首先我哋呢個入戶大門咧就係一個純屬木鋼門嚟鋼化門嚟㗎啦。咁4合1嘅智能門鎖咧嚇。指紋、鎖匙、密碼同埋拍卡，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交付大門入嚟嘅啦。咁再入翻嚟嗰度會有一個玄關櫃，入戶嘅玄關櫃。咁呢個櫃咧就係一個私人定制嘅一個專屬櫃嚟㗎啦。因為呢一個咧佢係豪裝交付嘅，咁所以咧佢係客廳度咧有我哋嘅風管機係日立嘅品牌，咁就開關喺呢邊度嚟，呢度入門會有一個開關㗎啦。咁另外呢度咧會有3個電掣，第一個就係總開關，咁關咧撳一撳呢個掣咧，咁全屋嘅燈咧就基本上已經係關咗㗎啦。咁我哋再翻嚟嗰時一撳呢個掣咧，咁全屋嘅燈亦會開翻㗎啦。咁呢啲咧亦都係有分咗客廳玄關啊，同埋燈帶啊等等飯廳呢啲咁樣嘅。咁喺呢度咧入門，我哋翻屋企嗰時就可以，你想開邊度嘅燈都 OK 㗎啦。咁另外咧，我哋睇呢度咧會唔會感覺到好似少咗一樣嘢啦？就係我哋以往咧見到嘅我哋嘅嗰個可視影像機啦、視像機啦。咁呢度係唔再用視像機，係非常之先進。手機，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咁去下載翻呢一個 Apps， 咁由一台手機可以操控翻呢。咁無論你係上緊洗手間化緊妝，定係邊度喺廚房煮緊嘢都好啦，有朋友撳門鈴嘅話呢，樓下撳門鈴，你手機開就 OK 啦，唔需要再行出嚟開門俾佢啦嚇。而家係升級咗噶啦，好奇係啦，入戶嘅玄關位置就係咁樣啦。咁4房嘅單位，我哋第一間房咧就會係呢一間嚇，贈送咗約5.7平方嘅一個面積嚟噶啦。咁跟住咧交付咧會有我哋嘅日立掛式空調嚇，有我哋嘅日立掛式空調，咁同埋呢一個我哋嘅純木門啦。咁佢係連通露台嘅嚇，連通咗我哋嘅露台，所以咧嗰個採光係非常之好，通風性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稍後同大家再睇露台。咁呢個就係我哋成間房嘅一個間隔啦。咁呢間房嘅面積咧係差唔多11個平方嘅嚇，我哋睇就可以睇得到噶啦。贈送咗約5.7個平方嘅。咁再過翻嚟客廳同埋餐廳嘅開間啦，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我哋好大個面積可以睇到咧。該戶型建築面積約114平方，連全屋贈送39平方，約153平方可使用嘅，約接近4米半嘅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嘅開間係非常之舒適嘅。咁交付嗰時就係日立嘅呢一個風管機啦，包括我哋嘅電視牆，係呢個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包括我哋嘅吸頂燈。咁同時我哋睇翻地下嘅磚咧，咁佢係用咗75乘1米半嘅大磚嚟嘅，佢所有嘅磚係連紋嘅嚇。呢個嘅工藝咧係會貴啲，咁同時咧係費工啲嘅啦。咁同時咧亦都係同色系嘅尾縫，亦都已經係做咗啦。所以咧我哋睇落去成個地面嘅顏色咧係好舒服嘅。重點係啲紋路咧係連起身咧就係一個立體感，係非常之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嘅開間，以及係我哋嘅交付嘅標準，所見即所得啊。咁個廚房咧，廚房門咧係呢個極窄門嚟嘅，係啦。
呢個係我哋嘅極窄吊趟門嚟㗎啦，下邊係冇軌道嘅，係上邊走軌啊。咁一個 L 型嘅接近8.7平方嘅一個 L 型嘅洗切煮煲飯嘅一個廚房啦。咁呢度咧就預留個雪櫃位置，咁上邊呢啲吊櫃咧就全部都係交付歐派嘅廚櫃嚟㗎啦。咁同埋呢個咧係我哋嘅一個老闆品牌嘅3件套嚟嘅。咁呢個係廚房，咁廚房會有一個生活露台出翻嚟。咁呢個生活露台咧係贈送咗約2.1平方嘅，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咧係比較大，係送咗係一半嘅面積㗎啦。咁呢度咧就攞嚟做咩咧？嗱，熱水爐嘅位置。咪錶，燃氣咪錶，咁呢度係俾你放洗衣機嘅啦，排水位接駁洗衣機嘅位置，而呢度亦都會有一個水喉俾你咧，到時候咧洗拖把或者其他嗰啲咧，就啱啱好喺度再做過一個細細地嘅嗰個叫做洗拖把嘅嗰個盤啦，係啦，咁呢度就係廚房嘅空間，咁同埋我哋睇翻廚房上身嘅牆磚咧，都係同我哋嘅地磚顏色係接近嘅，而且係非常之柔和同埋舒適嘅。咁包括咧呢啲全部都已經係掃晒我哋嘅尾縫㗎啦。咁一體嘅後果係非常之好，同埋有埋涼霸嘅，可以話俾大家知有埋涼霸㗎啦。好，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接落嚟我哋睇咗廚房、餐廳、客廳，再同大家睇睇房間嘅空間啦。咁房間咧有2個洗手間，一個係大套間嘅，一個就係我哋嘅公衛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公衛嚇。咁公衛佢嗰個設計方面嘅話咧，無非就係乾濕分區，大嘅特色嗰個格局冇，但係嘅話咧，我哋可以睇翻啲色彩搭配非常之協調，係啦。咁有埋我哋嘅浴霸。暖霸叫做暖霸冇錯，有埋我哋嘅暖霸。咁冬天嗰時候咧就唔怕凍啦。咁同時亦都裝埋排氣扇、雙門。呢2個窗係活動嘅雙活動窗，非常之舒適嚇。呢個就係我哋嘅公衛。咁我哋第2間客房咧，嗱呢間客房咧會比第1間稍微多咗那麼少少。呢度咧係10.88平方，我哋第1間房係10平方嘅，咁佢有一個6.7平方嘅一個贈送，大約連埋飄窗嘅位置嚇。咁當然啦，飄窗佢係全贈送嘅，我哋可以睇翻佢呢個嘅飄窗咧係我哋嘅磚，係我哋嘅石嚟嘅，一體嘅，中間冇紋路嘅嚇。咁跟住咧係我哋嘅一個大窗啦嚇，推拉嘅大窗。咁呢個嘅視線咧係非常之好嘅，我哋睇睇。冇嘢擋住，係非常之舒適。咁咧採光通風非常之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咁同時亦都係日立嘅空調，掛式空調。咁第3間客房我哋嚟睇睇嚇。呢間客房咧，咁就贈送嘅空間就係冇嘅。呢一間房唯一冇贈送空間嘅就係呢一間房，咁就係10平方嘅，一樣係10個平方，咁都係一樣嘅嚇。咁我哋有一個大嘅窗，咁呢度咧佢係冇飄窗嘅位置，所以咧佢呢一間房咧係一個正式冇贈送嘅一間房嚟嘅。同樣都係我哋嘅日立嘅掛式空調啦嚇。仲有我哋睇睇主人房。主人房嘅面積咧就去到接近26平方嘅，我哋睇睇呢個就係洗手間啦。咁洗手間呢度咧係贈送咗大約2.8平方嘅。咁呢度佢係做埋嗰個活動嘅毛巾架俾我哋噶啦。咁馬桶啦嚇，咁預留位置俾你咧，電掣俾你可以裝嗰個智能馬桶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淋浴區，5金3件套。佢呢個都係一個品牌啦，德國嘅貝朗花灑嚟㗎。所以咧用起嚟嘅話都係唔錯嘅。咁我哋都睇翻鏡櫃係有埋燈嘅嚇。呢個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嘅配置。咁房間方面嘅話咧，我哋去睇翻。咁呢度咧係有我哋贈送咗接近11個平方，即係10.05平方嘅一個面積嘅。咁本身呢度係一個飄窗位嚟嘅，咁打咗將個飄窗嘅空間打咗之後咧，咁加埋贈送嘅面積咧，咁呢度加埋個洗手間咧係接近26個平方噶啦。咁跟住佢呢度係全窗嚇，好舒服。重點係睇唔到我哋嘅樓呢邊，全部都係冇遮擋，超級舒服嘅一個嗰個樓距啦。咁最後我哋會同大家睇睇呢個陽台啦，一個7.8米嘅陽台。呢一個陽台嘅話咧，無論係攝影師定係我哋同事，抑或係客人嚟睇過，
都覺得呢個陽台可以擺到3圍台啊，甚至乎咧你做我哋嘅西式嘅一個自助餐都冇問題啊。7.8米嘅進深，2.2米嘅開間，咁呢一個嘅空間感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靚噶啦。咁總體嚟講嘅話咧，呢度佢係一個南向嘅，係一個南向嘅一個單位嚟嘅啦。咁仲呢個陽台樣樣都好，唯一一樣嘢大家覺得佢就係咧，如果封窗嘅話咧就係超級貴啦，因為夠大個面積。咁總體嚟講嘅話咧，南北對流一個戶型，超大嘅一個主露台。另外接近4.5米嘅餐客一體嘅開間嚇，咁主人房26平方，單廳房都已經係去到9個平方啦。咁目前嘅話咧，114嘅建築面積可使用153平方，無批單價8,888，贈送6,800蚊嘅裝修大禮包。咁帶埋裝修嘅話咧，就會係18000起步，視乎樓層啦嚇。咁我哋22座咧，全層都係帶裝修嘅，17同埋18座咧就係清水樓交付嘅啦，所以大家可選擇精裝，抑或係清水樓啦。咁清水樓交付現樓。如果係大裝修，俾多6個月嘅時間發展商裝修。OK， 好啦，呢個就係114平方嘅。咁接落嚟會同大家睇翻一個111平方嘅單位。嗱，咁我哋睇完114平啦，而家嚟睇翻一個111.35平方嘅。呢度有個3同埋4嚇。點解會有個3同埋4呢？稍後同大家講下。咁可以係做3房2廳2衛同埋4房2廳2衛嘅。咁稍後同大家講。咁贈送嘅面積係約有36平方嘅。咁我哋嚟睇睇呢個圖則先嚇。咁我哋望一望先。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客廳，咁客廳開間咧係接近係4.2米嘅一個開間嚟㗎啦。咁主人房嘅話咧係我哋嘅21個平方嘅。咁我哋嚟望一望先。咁交付嘅標準咧其實都係一樣嘅。呢一個係實木鋼化門啦，咁我哋嘅智能門鎖啦，呢個都係一樣嘅交付標準嚟㗎啦。咁入門嘅話，呢個玄關嘅入戶玄關櫃咧，亦都係一樣㗎啦嚇。咁同時嘅話咧，呢邊呢個嘅風管機嘅總開關以及燈嘅開關等等啦，呢啲全部都係一樣㗎啦嚇。咁我哋睇翻嚟有啲咩唔同先嚇。咁呢一間房嘅話咧，111平方建築面積合同建築面積，咁贈送36平方咧係有147平方嘅。咁我哋睇睇，咁呢個咧係做咗3房2廳2衛㗎啦。咁本身咧呢度會有一間房嘅，呢度咧係一個入戶嘅房間，呢度係門，咁呢度係牆體，然後呢度係一間客房連通陽台嘅。咁但係我哋呢一個戶型咧，由5樓到23樓之間咧，佢係做咗個3房2廳2衛嘅，即係發展商交俾我哋嗰時候，呢間房已經打咗嘅，咁變咗係一個接近30平方嘅橫廳，以及係南北對流嘅豎廳嘅單位嚟㗎。咁呢一個嘅空間咧，適合咧我哋咧平時翻嚟居住嘅人員唔多，3間房足夠嘅家庭啦。咁呢一個客廳就超級大啦嚇。接近係30平方嘅一個橫廳嘅單位，咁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咁餐廳嘅開間咧差唔多嘅，同我哋嘅原本客廳嗰度咧都差唔多，但係咧佢會細翻少少，就係一個3.5米嘅一個餐廳嘅開間。咁但係呢一個開間足夠我哋係擺一張圓台嘅啦嚇，足夠我哋擺一張圓台嘅。咁同時嘅話咧，我哋嘅廚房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吊燙嘅閘門嚟㗎啦。咁係一個L 型嘅廚房設計，同我哋114平嗰個咧，其實都係一樣。呢度係雪櫃嘅位置，咁喺呢度咧就係我哋放電飯煲煲飯。咁跟住呢度係爐灶，然後呢度係洗菜切菜嚇。咁三件套老闆嘅三件套咧，依然係油煙機、爐灶以及係我哋嘅消毒碗櫃上下嘅櫥櫃吊蓋嚇。咁包括就係話咧，呢度亦都會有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咁生活陽台贈送咧，大約係2個平方嘅，咁就喺呢度都依然係會放翻我哋嘅熱水爐啦、入戶嘅嗰個燃氣嘅錶啦，咁放洗衣機啦，等等呢個咧，咁同我哋剛才個戶型咧係一樣噶啦嚇。咁呢個係我哋嘅廚房嘅交付標準，咁包括牆身呢啲啦都係一樣嘅。咁我哋嘅地磚咧，同樣都係7.75乘1.5米，都係對紋嘅，咁依然都一樣係會有我哋嘅呢個叫做係尾縫做好晒嘅啦。咁同樣就係我哋嘅一個電視牆嘅交付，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格柵係一體嘅。咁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日立嘅風管機啊。咁露台方面咧，一樣係同樣大嘅露台嚇，
同樣係一樣面積嘅露台，咁景觀咧亦都會係一樣嚇，咁同我哋剛才嘅戶型咧，因為佢係對門嘅，咁鏡面嘅，所以咧全部嘅嘢都係一樣嘅，同樣係可以擺到3圍台嘅一個大露台嚟㗎啦。我哋睇翻臥室同埋洗手間呢度啦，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會係我哋嘅公衛洗手間啦。咁配置嘅嘢同樣都係一樣嘅標準下活動嘅毛巾架，咁我哋嘅趟門，咁以及咧係我哋嘅德國嘅貝朗嘅花灑啦、馬桶啦，咁鏡櫃呢度啦，包括呢個都係一樣係風暖機、吹風機全部都有齊晒㗎啦。咁跟住咧，我哋會第2間房同埋第3間房啦。咁第2間房咧，咁佢連埋飄窗嘅位置咧，都係仲贈送咗我哋嘅6.5平方嘅。咁呢一間房咧係10個平方嘅。我哋睇翻飄窗，都係一樣係石面嘅，一塊過嘅，係中間冇紋嘅啦。咁跟住呢間咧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啦。我哋去睇翻。咁呢度係冇飄窗位嘅，冇飄窗嘅位置。咁跟住咧，呢度係4扇窗嘅，咁其中2扇係活動嘅。咁睇翻小區嘅內園嘅，呢度會睇翻小區嘅內園綠化嘅嗰一區。咁最後我哋嚟睇睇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係21個平方嘅，我哋可以睇翻呢一個嘅空間係非常之闊咯，可以放到一張超2米嘅大床，咁做一個間個衣帽間出嚟又得，或者你係做一個7字形嘅衣櫃，一直延伸拉到嚟呢邊都係 OK 冇問題，空間感非常之 very good 啦。主人房嘅洗手間呢度嘅話咧，咁我個人會比較喜歡呢一種長形嘅淋浴嘅空間，因為咧就舒服啲。咁佢睇翻嘅嘢咧，全部都係一樣嘅嚇，呢啲全部都係一樣嘅。咁暖風機同埋吹風機咧，全都有噶啦呢一 part 度。咁我哋嚟睇翻佢嗰個叫房門啦，呢度同大家講講，因為佢有佢嘅品牌喺度嘅，千年洲嘅房門，咁係地板係帝自然嘅木地板、複合木地板嚟嘅，呢個就係佢嘅膠標。咁其實佢嗰個價格咧就同我哋剛才嗰個114平嘅都係一樣嘅。咁清水樓嘅價格咧就會係我哋嘅一個8888。咁贈送6800嘅一個裝修禮包，咁帶埋裝修會將係10800至11000之間嘅，咁視乎樓層嘅咧。而呢一個單位咧，咁由我哋嘅24樓到我哋嘅頂層咧，就係做咗4房南北對流嘅。咁4樓以下咧，亦都係做咗4房南北對流嘅啦。咁然後我哋嘅5樓到23樓咧，就係呢一個3房嘅間隔啦。咁接落嚟咧，我哋翻到嚟銷售中心度咧，同大家睇一睇呢一個項目。步行5分鐘之內所享受到嘅成熟配套，包括係我哋嘅衣食住行啦。咁第一個大家睇嘅呢，就會係我哋最需要用到嘅就係生活超市啦。我哋剛才呢就20座係22座係我哋嘅示範單位，22座、21座，跟住20同21座之間呢一個北門呢，就會係我哋嘅業主出口。咁一行過去就會係我哋嘅自帶4000方嘅超市啦。咁入到嚟呢個呢，我哋就家門口嘅超市啦。咁上下2層呢，就係4000方嘅。咁分別呢，我哋1樓呢，就會係做我哋嘅糧油啦、生鮮啦、肉菜啦，以及呢，就係呢，我哋日常嘅柴米油鹽醬醋呢，將會喺1樓呢度呢，就係可以採購得到噶啦。咁肉類包括呢邊呢，就係一啲家禽類嘅蛋啊，咁我哋嘅海鮮類、貝殼類啊，以及係我哋嘅新鮮嘅魚類啊，咁同埋呢，我哋嘅新鮮嘅蔬菜啊，咁等等呢，就會喺1樓呢度可以採購得到啦。咁包括係我哋嘅新鮮嘅水果，咁同埋呢，我哋嘅新鮮嘅麵包等等，就會喺1樓呢度係可以採購嘅。咁2樓呢，佢就係一個乾區，咁係我哋嘅日常用品嘅。我哋上2樓睇睇。咁其實2樓呢，就等於我哋嘅乾區嚟㗎啦。咁睇翻2樓有啲咩分佈呢？就係一個文體嘅玩具，亦即係小朋友嘅一個天地啦。咁包括呢，會有我哋嘅進口食品、進口嘅零食天地，咁以及呢就會係我哋嘅個人洗護啦，亦即係洗頭水、沖涼液啊，包括係洗衣液啊等等呢一啲啦。咁再過翻去呢，我哋睇翻啦，就會有我哋嘅廚房嘅用品啦。咁包括一次性嘅水杯啦，我哋嘅保鮮紙啦。咁同埋咧，我哋嘅阿煲冷餐啊，等等呢一啲啦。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我哋嘅清潔用具咧，包括我哋嘅拖鞋啊等等。呢啲咧就會喺我哋嘅2層度滿足到大家嘅需求啦。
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醫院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步行5分鐘度咧就可以到達嘅新會嘅婦幼醫院啦。咁呢度咧除咗係保健院之外咧，咁其實佢有門診同埋急診㗎。咁所以咧有時我哋嘅普通感冒發燒啊，或者一啲其他嘅問題咧，其實都可以嚟呢度先嘅。咁所以嚟講咧，行過嚟係非常之近嘅。第3站咧就會嚟到我哋龍城半山小區正對面咧，會有我哋嘅永東巴士直通香港站啦。咁每日咧會有18班往返嘅，咁由我哋嘅新會去到香港嘅任意一個區，以及係國際機場同埋迪士尼嘅，咁啊實現咧香港往返零距離嘅。咁當然啦，咁除咗我哋步行過到嚟呢度就可以坐到直通巴之餘咧，咁其實咧我哋喺小區度咧去返我哋嘅高鐵站，亦即係江門站咧，只係8公里嘅範圍距離，8公里嘅距離。咁打車同埋開車咧11分鐘即可到達㗎啦。咁所以嚟講咧，喺我哋呢一個項目，除咗有佢成熟嘅生活配套之外咧，咁我哋嘅交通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真正真係零距離返港。最後咧，我哋由直通巴嘅上落站點咧嚟到我哋嘅巴士站，亦都係我哋龍城半山嘅正對面啦。咁呢度咧會有我哋嘅巴士咧去返市區啦、萬達廣場啦，包括係大榕城啦，以及係我哋嘅高鐵站，坐巴士都得，唔揸車啊。咁同時嘅話咧，我哋呢度咧集合咗自帶嘅商業同對面珍禧廣場嘅商業嘅。咁自帶嘅底商除咗我哋2000方嘅一個生活超市之外咧，咁仲有咧就會有我哋嘅錢大媽啦、水果店啦、士多店啦，包括係茶飲店啦，以及係我哋嘅快餐店啦、藥店啦等等嘅。珍禧廣場呢邊咧就會有咩咧？瑞幸。咁葡韻嘅餅店，包括咧宵夜檔，包括咧有大家樂，以及咧係我哋嘅牛肉店啊、麥當勞啊等等呢一啲咧，咁全部都係步行範圍之內就可以完成㗎啦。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睇咗嘅呢一個咧喺我哋嘅江門新會區嘅龍城半山嘅項目啦。如果大家想知道佢更多嘅信息咧，同我哋聯繫。咁下一期咧，我哋將會同大家睇一個更加靚嘅單位嘅。咁同時嘅話咧，再會同大家咧去睇一睇咧，就會係我哋嘅飲茶、茶樓以及食肆方面嘅啦。下期再見，拜拜。